頭而家我開部手機個藍牙先，睇下揾唔揾到喎，揾到啦，好似有個連接碼。咁咁而家個藍牙耳機就已經成功去連接我部手機啊！而家試下去用下，睇下個功能。其實咧佢有個 app 俾你 download 嘅，其實就 download 嗰個好似叫係啊，有個 app 俾你 download 完之後可以睇到個耳機嘅有啲電量，甚至可以 set 個耳機嘅其他嗰啲嘢。咁就係呢個，係咯，呢個小米嘅 AirBuds app，撳入去睇下。OK，咁有得畀你揀個地區啊。Function cans，有講到嗰啲用途呢度就，咁就唔多講，直接飛。咁大家都見到個 app 咧，佢個程式顯示個呢個藍牙耳機就嗰啲，佢嗰個電量咧，咁分別有左邊同右邊嘅電量啦，左邊同右邊耳機嘅電量都有啦。跟住呢個就係個盒嘅一個電量啦，係啦。呢度有得校嘅，有得校呢個嘅噪嗰啲降噪嗰啲啊，唔同嘅嗰啲功能啦。咁而家試下戴個耳機。咁喺戴上去嘅時候咧，咁都幾舒服，都唔會話揞住覺得唔舒服嗰啲。佢都幾如佢嗰個耳機個套咯，同埋都唔會容易鬆啦都。同埋咧，佢呢度咧，其實我都未用過呢個 app。跟住咁話，佢呢度有個揾 file，我話可以揾你嘅。當你唔見嘅時候咧，你可以撳個掣，我試下先，試下睇下得唔得先。閂翻埋先啊！呢個左邊嘅耳機啊。咁佢就會響啦。當你如果例如你唔見咗耳機嘅時候，你又可以撳呢個，咁當你聽到啲聲嘅時候，你又可以揾到耳機啊。我戴落去嘅時候咧係有聲嘅。咁而家試下右邊耳機啊。而家到右邊啦。佢除咗左邊右邊之外，如果你假設你當你唔好彩啦，當你唔好彩，所以講你兩隻耳機都唔見咗嘅，咁你咧就可以兩邊一齊響，都兩邊一齊。咁佢呢度都會應該講話攞開你耳機，要除咗你嘅耳機，叫你就咪嗰啲聲會影響到。係因為咧因為你唔記得耳機，實因為佢個耳機要好大聲，就聽到嗰啲提示聲。
如果你戴落去你播嘅話咧，你會影響你個聽覺嘅咯，係咯，所以我見到如果你係個耳機係唔係你係戴咗喺你個耳度咧，戴緊個耳機咧，你就唔好去撳啦。係而家佢兩隻耳機都一齊響，而家就嚇呢度有得撳嗰啲，有得校啲呢個耳機嘅有啲撳法啊，即係例如左邊撳幾多下嗰啲啊，係啦。跟住佢有個唔同嘅嗰啲音效，有平衡聲嗰啲嚇，有得校啲佢嗰個耳機播嘅時候啲音效，唔到啲其他嘅設景啦，都幫個耳機去畀你改名。可以睇埋其他，睇埋個耳機嗰啲資訊說明書都有埋呢度。不過說明書就用睇返紙本說明書都 OK。同埋耳機嘅啲型號嗰啲嘢寫埋。咁而家啊，去試下個耳機嘅音效點樣而家。咁啊，去播下首歌。試下校最大聲，聽下先。咁戴咗之後，佢嗰個聲量咧，都有佢嗰個音效都幾好。即係戴上去嘅時候係聽唔到出邊嗰啲聲㗎咯。即係佢會有嗰啲抗噪音嘅功能。例如你喺啲公眾地方嚟好嘈嚟，你搭緊車緊地鐵嘅時候，你戴上去嘅時候，你係聽唔到出邊啲聲。佢抗噪功能都唔錯嘅，所以我買嘅時候有因為聽過職員講嗰度啲職員講話個耳機就有啲抗噪功能啦，同埋網上睇，所以就係啦，所以咧就我又買咗耳機，加上佢個價錢都幾抵。我諗而家咧，大家都聽到個耳機咧都，而家都最有佢嘅聲就聽到你耳機裏面啲聲，即係咯。佢咧都大到都幾響，其實我都有問過買嘅，其實都係一個耳機都幾響啊，係啦。其實佢個耳機咧，我而家講下個耳機嗰啲撳嗰啲掣啦。係啦，一停先啊。佢有啲耳機操作咯，咁佢就教你點樣去咁你撳兩下就可以打電話，你一停個音樂就會停啦，播或者停一個音樂咁。如果你撳兩下，如果撳三下咁就去播下一首歌。撳個2秒就主動抗噪或者通透啦，左邊同右邊嘅耳機都可以。咁頭先都講到話呢啲功能咧都可以 set。咁同埋都講埋呢個耳機咧就都可以去
我可以同時連接去兩個藍牙裝置，即係有連接兩部手機嗰啲咁。而家試下佢一個呢個功能，試下撳3下先，就喺呢個位置度撳，我試下撳下。嗱，撳3下之後咧，咁佢就首歌就係啦，就去下一首歌啦。係啊，冇反應。咦，冇反應嘅，通撳得唔正？應該大力啲先得。啊，係啊，下一首歌。如果左邊係咪都一樣呢？誒，有啲難撳好似。去咗下一首啊！應該要泰式嚟，應該大力啲先得㗎，我估，同埋要正啲個位。咁啊，又去咗下一首歌。係啦。同埋咧，我都想補充係啦，呢個耳機咧係喺今年啱啱出嘅，喺今年1月嘅時候啊，啱啱出嘅呢個耳機。咁應該係都係小米裏邊最新嘅耳機啊！呢個嘅藍牙耳機啊，係啦。同埋呢個耳機好特別嘅，就係呢個耳機你擺落去嘅時候，佢仍然都可以連接。擺咗落去個餡，仍然都可以連接住部手機。佢同其他嗰啲耳機唔一樣啦。即係例如攞我呢個舊嘅耳機做示範啦，即係知道啊。咁我要中斷咗呢個耳機嘅嗰個呢個小米耳機嘅嗰個同呢部手機斷咗先。擺翻落去咁，跟住應該佢仍然都連接住，擺落去咯。見到個耳機連接住啊，應該要撳先至。等陣先 ，connect 斷咗，咁而家試下嗰個舊嘅耳機，睇下。而家我舊耳機就連咗線啦。不過我呢個耳機擺落去個盒，咁佢就會自動斷線啦。呢個就係我舊耳機嘅 Bose E3，就係我呢個舊耳機嘅嗰個型號啊。我試下示範下，我一擺落去，擺落去啦。大家見到我擺落去個充電盒，咁佢又斷咗線啦。我呢個耳機咧就可以，其實佢叉電啊，其實佢叉10分鐘，好似叉10分鐘就係咪好似10分鐘啊？叉我記得好似
係咯，差10分鐘佢可以播2個鐘頭音樂，可以用2個鐘頭。而家試下去插，而家插電而家。咁佢插電嘅時候咧，佢盞燈就着咗啦。係啊，我睇埋，同埋諗個 app，我連返個耳機。我個 app 啊應該可以睇個耳機插到幾多，因為佢有寫到個電量。開佢先，掹佢盞燈紅色。係。連咗個耳機，撳返去嗰個 Apps。咁都見到啊，插緊電嘅時候，咁佢就有個閃電喺度啦，就表示插緊電啦。當我掹返嘅時候，咁佢話就嗰電就閃電就冇咗，閃電嗰個標誌。係啦。咁好啦，咁我今次呢個小米嘅藍牙耳機呢個紅米88 Lifestyle 介紹到嚟呢度啦。咁鍾意記得 like，記得歡迎記得 like，記得 subscribe。咁我哋下次再見，多謝大家收睇，拜拜。Hello，咁多位觀眾大家好，歡迎收睇 Budget Studio。咁今次咧就要拍開箱片，咁就會開箱呢個小米藍牙耳機。咁呢個小米藍牙就係呢個紅米 Buds 8 Lite。咁我點解會買呢個耳機咧？咁咧就因為咧我舊嘅耳機咧就因為佢壞咗，就一邊聽唔到嘅。咁呢個就係我舊嘅耳機啦。咁係啦，咁佢左邊聽唔到嘢，得右邊聽到嘢。咁所以我就買咗呢個新嘅小米嘅耳機。呢個耳機咧就好平嘅，佢咁134蚊，134蚊係一個，好抵買。同埋就因為啲人都話呢個耳機就都幾好，呢個耳機又平又抵又好用。咁事不宜遲啊，咁即刻就同大家就開呢個紅米8 Lite 嘅耳機，藍牙耳機啊。咁呢個就係個叉電器啊，個叉電盒啦。叉電盒就有張紙去包住。咁啊有個說明書啊，有份。咁說明書咧，佢就除咗有中文同英文之外，仲有其他國家嘅嗰啲語言。可以方便畀任何唔同國籍嘅人去睇啦。咁呢個就係跟住左邊同右邊
喺呢個喺左邊右邊嘅一個耳機嗰個套啦。跟住我諗裏邊就係個耳機應該，定係佢唔知佢係喺裏邊定係撞鬼乜揾唔到個盒。裏邊好似就冇嘢，唔見有耳機。個耳機唔知係咪喺個盒度咧？之後首先睇一個說明書，之後睇下說明書，為耳機而充電，喺耳機擺入充電盒，充電盒就會自動着。插電啦，開機開電就自動自開機。咁佢裏邊頭先裏邊冇嗰個耳機，咁即係個耳機應該喺嗰個插電盒裏邊。咁又講到我前面講到嗰啲配件啦，同埋嗰啲有包裝盒有咩配件嗰啲，住呢度佢會教你點用嘅，佢會喺度。我多數耳機都係咁用咯，多數你即係耳機都係。而家開咗個耳機先嘅。呢張佢應該係由嗰個牛油紙去包住。佢個充電盒就有個紅米嘅一個 logo 喺度，佢係新嘅紅米 logo，全部大街。咁跟住呢度就係個 Type C 嘅插電口啦，咁就係咁開嘅。係咯，個耳機就喺度。開嘅時候佢而家就盞緊燈，一開就自動開機。咁配對嘅時候睇下說明書，配對嘅時候就好似開放，就好似佢個開咗睇下先，充電電部按鍵2秒，粒掣呢度粒掣，呢粒掣保持開放，開咗先。